testing 1 2 3，咦，我應該係第一次喺 IG 嗰度做直播喎。咁咧就其實我唔肯定，即係個 IG 個直播係點樣，所以而家都用緊個手機再睇翻究竟直播個效果係點樣。係啦，咁係俾少少時間等如果真係你睇到我直播嘅朋友，咁就可以即係啦，醞釀下先嘅。咁係因為 Facebook， 咦 hello， 揮個手先，係啦，因為我都好少用 IG 做直播，我係嗰啲古代人嚟嘅。其實我哋 Facebook 多嘅，係啦，咁但係無奈啦，好多而家真係要追翻啲追翻少少啲有一個潮流。係啦，咁其實做咩會開個 IG？ 因為我有個朋友，咁係真係朋友嚟嘅，佢就竟然喺 Facebook 開 IG 嘅直播，咁然後我就有幫佢打下氣啦，因為我發現佢直播係冇人睇嘅。如果你發現我係講緊你，咁你快啲幫我睇下啦。咁其實我唔知個直播最後係點樣可以睇到，因為我見到我自己個 Facebook 好似冇個反應，你個 IG 好似冇反應，同埋我唔知個IG 係咪同個 Facebook 一齊直播嘅，因為我個 Facebook 係有楞住個個 IG 同 Facebook 係相連嘅，但係我就發現好似而家我嗰個 Facebook 係好似冇一齊直播。咁你都好啦，陣間再算啦，係啦。咁其實想做咩無端端做直播咧？係啦，咁就係我而家睇緊自己個 Facebook 有冇顯示我做緊直播嘅，唔可以同步喎原來。咁陣間 Facebook 啲同學、Facebook 嘅朋友再算啦。係啦，咁就其實我都唔知道陣間我做完依個直播之後嗰個。即係內容係咪可以 save 低嘅？係啊，而家都仲係搞緊。有冇人答到我？如果冇人答到我，咁我都即係好多謝睇緊直播嘅你啦。係啦，咁樣係，因為我見平時我有時見到人哋嗰個上邊個 story 就會喺度轉下咁樣啦。係啦，咁係啦，得一係有又話有唔知幾多個 fans 喺度喺呢個 IG 度 online 緊㗎嘛。我係啊，就而家都係未知。咁就係因為我見我自己個版面係冇嘢睇嘅喎，係啊，冇見到任何嘢喎，就係啦，咁所以我都拗地頭，唔係好清楚搞緊乜嘅而家，係啦，係咪已經 online 做緊個直播？係啦，咁其實本來想做呢個直播咧，就係即係回應翻上一集嗰個即係啱啱琴日 YouTube 嗰個寒貝件事啦，係因為有多個加入啊，係啦。其實係你哋點樣知道有個直播嘅？如果你可以答到我嘅，咁我即刻睇啦。點樣回應你嘅？咁喂又多個喂 hello 揮多次手先，係啊，狂揮手先，我都係啊，喂好感謝你哋成為咗我嘅直播嘅頭幾個去睇直播嘅人啦，係啊，咁而家見到一個人睇緊，哇咁都唔會打擊咗我嘅，因為我真係未用過 IG 做直播，係啊，咁所以係啦 Facebook 以前就直播得多，但係 Facebook 咧好似近排咧唔知。同我講咧話，我之前做嗰啲直播咧，佢話個 server 就係要 delete 咧，咁叫我 download 翻嗰啲片落嚟，係啦。咁其實就想講翻今日做咩要做呢個直播重點啦。咁就係其實琴日 YouTube 咧就都有朋友係 PM 我問，咁我開咗個空腔，即係搞鬆咗個背脊啦，好似係啦。咁跟住咁其實個背脊係咪真係已經完結咗個寒貝冇啊？呢個我喺度撳緊個揮手，係啊，咁你繼續睇啦。咁就其實如果我哋即係處理寒貝啦，咁你處理寒貝嘅時候咧，就大家都會好直接覺得你 hum breast 即係呢個背脊即係咁樣轉咗個圓肩上前嘅時候。你打開佢，咁你咪解決咗個問題啦，好似咁你就用好多新鮮嘅方法都去打開呢一個前方啦。
咁但係其實當你打開咗之後，其實 what's next 咧，我就係想喺呢一集度講，係啦，因為你如果打開咗個空腔之後，其實你可能見到我都坐得好直啦，好挺直啦。咁當然前邊呢一度你如果好非常之繃緊嘅、好緊張嘅，你係要用一啲即係按摩或者處理你 fascia， 即係你個肌膜咁樣去解決你呢啲繃緊嘅問題嘅。咁但係你喐開咗啦，咁但係我可唔可以將呢件事即係嗰個開放咗嘅胸腔嘅姿勢去穩固佢、固定佢咧，就係另一個問題嚟嘅。其實係啦，咁好多人都係開完咁樣諗住解決咗個問題啦，但係而家個問題咧，其實係短暫性解決，就冇長遠嘅發展嘅。咁所以我今日就想即係同大家講呢一個即係狀況啦，同埋即係你應該點樣可以再鞏固咗你開放咗嘅部分。咁就要睇翻個背脊啦，咁就正正我要用個背脊得住大家啦，陣間係啦，好難得我做呢個 IG 直播，就要揾個背脊得住大家啦。咁其實係咯，第一次做呢個 IG 直播都有啲未有好習慣，有啲尷尬係啦。咁都多謝大家去捧場支持啦。咁我而家咧就會示範翻同埋一路講解翻啦咁樣。咁我要轉個畫面先，係啦，轉向望住個班房，係而家你覺得我好似唔知望緊乜嘅。係啦，咁而家咧，你見到我平時影片嘅位置啦，咁樣啦，咁我就會再示範翻啲動作俾大家睇啦。咁因為今日冇用咪，如果你覺得我好細聲咧，咁就較大聲啲個 volume 啦。好啦，咁咧其實我到依家都未知係呢嗰個 IG 有冇嘢發生過，係啊，因為我睇翻自己嘅 IG 係乜嘢都冇。咁我又唔係好知道點樣處理，咁如果大家係啲 IG 高手嘅就可以即係話翻俾我聽啦。我見到啦，我咪又用開咗第二個，我已經加入翻自己，係我用第二個 account 加入到自己，睇到自己做緊乜啦。係啦，咁咧就而家你見到我背脊得住大家啦。咁咧你見到我咧，即係嗰個坐姿，首先你要處理好啦。咁其實你咪一定要跪低咧，咁就唔係嘅，不過為咗方便你哋睇到個盤骨，我而家後傾緊，咁當然就會寒背啦。咁所以我哋要 set 翻個盤骨咧，就喺一個中立位置。如果打側睇咧，咁其實當你如果個盤骨係後跌緊嘅時候咧，咁就會條腰就好似我咁樣而家攣埋啦。咁如果你過到前傾嘅咁樣就會夾 pat pat 啦。咁如果你係一個中立位置咧，咁你就會係即係嗰個背脊就有去翻嘅天然弧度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寒背嘅，你可能係咁樣嘅咯，亦都有少少前傾頭啦咁樣。咁如果你上集你開放咗個膊頭，咁其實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可以維持住呢個挺直係較耐嘅咧？咁即係要你嘅背脊嘅肌肉要夠強啦。咁背脊肌肉其實係好難去好鍛鍊，因為一般人你都係對住電腦咁打字啊，或者你耷低頭喺度睇手機咁，就所有嘢都會令到你個人都係好傾向去前傾嘅。咁你叫人練背脊咧，咁啊好困難嘅，因為好多人就覺得難練啦，練咗好快又攰啦，甚至乎練到條頸又緊埋啦。咁所以即係頸嘅 stretching 你可以即係喺練習之前就做啦。咁譬如即係我哋將個手咁樣夾住個後尾枕啦，咁你呢個頸後面嘅位置會有啲拉伸啦。咁呢個就當然你隻手唔好猛力咁樣，即係用力扯啦，想扯甩個頭咁樣。其實做伸展咧唔係越痛越好嘅。呢個我都成日上堂嘅時候同學生分享呢一個嘅概念啦。咁就做呢個譬如頸部嘅伸展嘅時候，你可以大約做15秒啦。咁跟住你就即係打翻開隻手，打開翻個手踭，佢促進翻個胸腔，又再打開啦。咁當你打開呢個胸腔嘅時候，可能你會發現咧有一組肌肉咧就要幫手去負責嘅，就係你嘅肩胛骨。你會發現我咧係夾埋到呢一個肩胛骨。咁呢一度嘅背肌咧，你就係要即係鍛鍊翻佢啦。咁可能你譬如話好簡單，我哋而家咁樣將個腹部收實，唔好俾自己條腰咁樣拗上嚟，就將你嗰個嘅手踭向後抽，膊頭冇縮起，向後抽夾住。咁你 hold 住可能講緊5秒，咁
咁上下嘅時間啦，咁然後放翻鬆。咁呢個就係最基礎入門去你去開始發動你個背肌，識得用你嘅背肌啦。咁好多人其實都唔係好有人打嚟，呢個直播好明顯呢個直播。咁咧就識咗佢啦已經。咁就個肩胛骨你即係咁樣去夾得埋嗰組嘅背肌肌肉啦，咁就可以幫助你要見到個膊頭都會自己拉開啦。咁當然我唔係叫你平日都咁樣夾住咁樣嚟行路啦，好唔自然嘅呢單嘢。咁就只不過你係多啲注意下你，如果你一 home burst 嗰隻之後，你就即係試下即係收住個腹啦，咁然後就去夾，因為你唔收腹嗰時會即係好容易咁樣彈起咗你肋骨嘅。咁好啦，咁其實正式今日我就想即係同大家分享一個 Pilates 嘅動作啦，就係叫 swimming。咁 swimming 嘅動作咧，其實係可以好好咁練晒成個背脊嘅。咁但係就即係通常都一般人都會覺得做到咁上下都好攰。咁其實如果你話你時間唔夠，好似我上一集咁樣啦，我話你2分鐘之內你就可以每日都做下，就開放呢個胸腔。咁你亦都可以嘅話咧，你咪分1分鐘時間去練呢個 swimming 咧。咁每日你都練咧，其實就即係個效果都唔錯。即係你唔使話我一定要做好耐啊咁樣，咁我哋都做得耐其實。咁swimming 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咧就要趴喺個地下度啦。咁你趴喺個地下度嘅時候咧，咁你就腹部收實嘅先，係啦，唔係我都 confirm 下個直播係咪運作緊嘅？嗰時有電話插咗入嚟啦，咁同埋我睇下我有冇 cut 咗個人先，係啦，而家撈緊。直播的要求，大家人全咁咧就撈下 ，OK 得啦。咁啊應該仲運作緊㗎？咦，係似係運作中嘅，我睇到先。好，得咁咧嗱就係啦，咁我哋就開始啦。嗱，咁咧其實當你做 swimming 嘅時候啦，咁我哋咧就趴低啦。咁我就常咧，你哋咧去望下我個背脊嘅部分，即係呢個位置。咁我咧而家咧就係冇收緊個腹嘅，冇收腹。咁呢度嘅弧度你可以睇到啦。咁跟住收咗腹啦，咁咧個腹部收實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呢一度就拉長翻平啲嘅。咁其實做所有背彎嘅動作啦，咁我哋最多時候就係聽到啲學生就話啦，我腰痛啊，咁所以咧醫生叫我就唔好做背彎嘅動作啦。咁做背彎嘅動作可能會令到我條腰更加痛啊咁樣。咁其實最大嘅問題係你冇收好個腹，令到嗰個脊椎預先喺你彎腰嘅時候就有一定嘅拉長，咁所以就有擠壓啦，咁你擠壓會痛咯咁樣。咁你如果你可以的話咧，其實就要咧喺做呢類背彎嘅動作練背肌就做背彎啦。咁就嘅時候你係要收實個核心，令到個脊椎可以預先拉長咗先。咁我哋做嘅時候啦，腹部收實，咁然後咧就將你嘅上身咧胸口離地就㗎啦，大腿咧亦都係膝頭哥離地就夠啦。咁跟住咧你就雙手雙腳就離咗地啦。咁然後我哋咧就手腳有協調㗎嚇，就左手右腳，右手左腳一 pair 咧咁樣去撥動啦。咁其實你要 hold 住翻你嗰個心口離地，大腿膝蓋嘅離地啦，咁然後就撥動啦。咁如果你要協調好咧，其實你要就翻你嗰個手腳喐動嘅幅度嘅。咁你見到我都好平衡啦，同埋咧中間區個部分咧係冇乜點樣喐嘅。做得唔好嘅狀況咧，咁我而家會試下俾你睇啦。譬如呢啲啦，即係好似即係簡單啲嚟講，好似你真係喺個水度咧遇溺咁樣啦，係好衰咁樣笑人哋。咁樣就通常你冇去收好個 core 啦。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手腳撥嘅幅度唔協調。咁你手如果撥得好大啦，好容易撥啦，咁你腳又踢唔起啦，咁你就會咧，即係可能個手喐動嘅幅度大過個腳，咁你腳又好密喎，你手又慢喎，咁你就開始唔係左手右腳，右手左腳去一齊喐，咁你要諗翻一樣嘢就係我哋人行路係點行路，係
係啦，左手右腳有左腳噶嘛，係啦，咁你唔會同手同腳噶嘛。咁當你一唔協調咧，即係你個速度唔係1:1咧，咁你就會咧啷得好緊要，跟住你話俾我我肚好痛啊，唔想做啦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唔使喐得好大幅度，你最緊要係節奏同埋你嘅上下身嘅幅度係要比較平均一致，咁就係呢個 swimming 嘅即係嗰個重點咯。其實真係唔難，係一個好簡單嘅動作重複啫嘛。咁所以如果你 in case 即係做得好咧，咁你手腳抬起啦，高度比較接近啦，跟住然後你就即係兩手即係手腳喺度協調住咁樣去做。咁我當你 say 你一開始做你話未適應嘅，你咪做20秒，咁跟住慢慢增加個即係個長度咯，個時間咯。咁當然你話你叻啲，你可以即係手腳嘅幅度係大啲嘅，係啦。咁但係就我覺得如果你係負責去做呢個肌肉嗰個耐力同埋穩固你個姿勢，你做嘅時間長些少啦，咁就會因為你其實你維持姿勢，你唔係話即係呢個 moment 你見到我坐直，跟住第二下就攣咗，你個時間要可長嘅嘛，做姿勢嘅嘢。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你可以值得去練到大概即係30秒 up to 起手，然後去到1分鐘。咁當然即係唔係叫你好似即係不斷咁做到1個鐘嘅咁就 make sense 嘅。咁就如果你可以全程都係 hold 實個 core 咁，然後去拉起你嘅心口同大腿，其實呢件事都真係幾唔錯嘅。其實同時間你 train up 咗，即係基本上成身嘅嘢嘅。其實當你個手撥嘅時候，你都要諗翻一樣嘢啦。我哋撥到隻手去後邊咧，咁你發現咧都同你個背脊有肌肉有關嘅。即使你個膊頭好鬆啊，咁我都試過有啲學生咧，其實佢都唔係好撥到隻手向後，咁就都係個背脊有力就佢哋做到啦。咁所以即係今日咧就想用呢個直播去解答翻咧，即係大家即係呢個上集你開咗，但係你發現係唔可以穩定固定嗰個姿勢太耐嘅咧，你就要其實要做呢個定型嘅動作，即係訓練，就係練一個背脊。咁我覺得 swimming 係幾effective 嘅，因為即係你全身都用晒啦，咁同埋都唔使用咩工具，係啦。咁就當然啦，如果你話你未協調到個人咧，哪怕你呢個就咁夾個即係肩胛骨去夾埋去拉後手踭，膊頭冇縮起，嗰個練習你都可以做下。即係一寒背你就做兩嘅咁樣，咁你個人慢慢就會即係將嗰件事去變成你嘅即係真正你嘅習慣咯。姿勢其實都係一個習慣，壞習慣係好難改，但係好嘅習慣你要努力，你一定都可以改到嘅，係啦，即係希望可以鼓勵到一啲錯姿勢嘅朋友啦，係啦，咁其實應該我好多身邊嘅人都係咁樣嘅，好似專登開個直播嚟話俾你哋知。咁今日係我第一次做 IG 嘅直播啦，咁就有時都會可能做啲快閃啦，係啦，咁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支持我嘅 YouTube 啦，咁樣就因為係啦，而家會勤力翻啲嘅，以前比較懶。如果你哋有上我 YouTube 咧，可能會見到咧，之前咧就係咧疫情啦，咁我哋將嗰啲 Facebook 直播擺咗到 YouTube 度啦，咁跟住一路都冇咩點樣 active 過啦，即係我都其實係幾因為我自己本身唔係咁中意好多 exposure 嘅，咁但係都慢慢啦，即係始終其實我有時有啲學生都話我移咗民啊咁。但係我仲發現即係想繼續跟我學習啦，咁樣都好多謝大家嘅一路嘅支持同愛啦。咁一係啊，即係去咗即係有啲學生移咗民之後，其實即係時差嗰樣嘢都冇可能可以咁容易配合到咁。而家就希望即係用啲影片啦，咁就可以 connect 翻我哋，即係雖然有即係佢隔咗 N8公里咁樣嘅話，我哋都可以繼續聯繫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咁當然可以繼續瀏覽，同埋你都要有時問下我啲問題啦。咁令到我可以拍一啲影片咧，就係可以回應翻大家嘅
答問題嘅，係啦，因為其實有時無釐啦間都諗唔到拍咩好咁樣嘅，咁但係又唔知你哋想學咩喎，咁你有咩問題嘅都可以繼續問翻我嘅，係啦，咁就係啦 YouTube channel 都係啦，Dr. Karen Yoga 係啦，咁就即係你 search 到㗎啦，係啦，咁就因為其實擺唔到喺呢條 IG 嘅片度，唔知點解，係啦，咁就大家就係啦，好好保重啦，就係啦，今日就係咁多啦，我都要去練習啦，拜拜。係啦，其實我係唔知點識咗佢嘅，仲未完。咁多謝你哋收睇啦，咁係啦，係 hello，哇！而家阿 Pro 係噏唔可以噏名嘅，係啊，咁呢個就私人啫。喂係咪可以睇翻重播？我唔知。係啊，咁我撳下啲掣睇下有冇啲咩嘢先分享啊？係咪有得分享啊？我都唔知喎。係啊，都未知喎，都唔知點樣保留呢一條直播片喎，佢又點樣搞？有冇得睇翻轉頭啊？唔知喎，真係係啊，有一嚿雲喎，而家都即係拗地頭。我總之乜都 send 翻出去俾自己嗰個 studio 個 IG 先，係啦，咁係咯，如果未睇第一集上集，即係 YouTube 嗰集，咁你哋去翻睇啦，咁樣。喂，sorry，真係今次好懵豬，下次我會研究好先至再同大家做直播嘅，係啦，咁啊，即係而家我都唔知點識咗個直播去，有冇人答到我？喂，揮咗手先，喂，hello，喂，完全我唔知點識咗個直播，揾唔到一個掣係識啊，真係低 B。係啦，關閉直播的申請啊，關閉今日直播申請，關閉問題，咦唔係喎，我唔係想關閉大家問嘅問題，我係想俾人問問題喎。但係其實我哋冇問題走㗎啦，我都要去灣仔練習啊，要喺灣仔見我啦。係咪交叉就得㗎啦？交叉啦咁樣結束。喂，sorry，係啦，我哋結束㗎啦。如果你要睇翻直播，我唔知點睇喎，係啦。